頭先我只係將嗰3個要點講一講啊，就係咧我哋做站樁嗰陣時候就稔臀收腹提肛個頭頂就有個重物就頂頭緣向上頂一頂之後咧就下爬內斂挺胸我哋深呼吸吸你要諗住向個頭向上推，將個頭頂嘅東西咧就向上推然後呼嗰時候消失，舒服放鬆，個胸口都垂翻落嚟啦吸，然後呼，吸，然後呼。頭先我講過啦，其實做呢個動作其實最主要嘅其實係裏邊嘅工作，其實係出邊嘅其實你見唔到有咩變化，我一路都係咁企喺度嘅啫出邊我半個鐘頭你見到我都係咁樣，但係實際上咧，其實我喺度頂頭緣，稔臀收腹提肛然後到深呼吸吸，然後慢慢呼呼嗰陣時候咧就全身放鬆，吸。呼咁其實我裏邊係再做，仲有其他嘢做緊嘅喎咁我做緊啲咩咧咁就係我哋吸氣嗰時候咧，就好似將嗰個重物咧就由個腰骨度咧，就由個腰帶到去頭頂OK 吸嗰時候咧就好似將腰間裏邊有一個有個重物咧，就喺我條腰骨嗰度咧向上推佢推到佢頭頂位置好，等你睇到咁樣啦好咁我哋吸氣嗰時就稔臀收腹提肛然後頂胸一路抽佢上嚟我隻手喐唔到啦，我只係呢度做一個話聽，即係我哋個重物咧就由呢度帶到頭頂呼嗰陣時候咧舒服放鬆，然後嗰個重物就慢慢就由我個脊骨嗰度一路咁樣慢慢去翻到我個尾龍骨度吸，向上頂，呼，就將佢呢個又垂翻落嚟咁其實咧呢個稔臀收腹提稔臀收腹提肛同埋頂頭緣同埋呢個站樁咧同做嗰時咧就係咁樣噶啦即係再講過，基本上你出邊睇唔到我度做緊呢樣嘢嘅係就係我裏邊不斷係諗緊做緊呢樣嘢吸，呼呼好長嘅喎吸將佢好似舉重咁樣舉到上頭頂，然後呼。吸，呼。喺咁多樣嘢裏邊咧咁雖然咧有好多 details 即係好多啲細節我哋要講究，但係其實最講究嗰一點咧，其實咧就當你呼氣嗰時，你要全身放鬆尤其是你裏邊啲嗰啲肌肉同埋裏邊嘅內臟譬如尤其是胃部其他地方咧，你一定要放鬆我哋再吸吸咁我吸嗰時頂頭緣咁咧其實我就會將下邊嘅血氣咧因為有稔臀收腹提肛咧，將下邊嘅內臟擠壓吸氣向上頂嗰陣時候咧，我就會將下邊嘅血氣咧就推咗佢上身甚至乎可以去到個頭頂到我哋呼氣嗰陣時候咧就頭先推咗上去嘅血氣咧就慢慢咧就喺我哋放鬆嗰陣時候咧，佢就慢慢流翻落嚟呢個間接上咧就會增加咗我哋上身嘅血液循環吸。
呼嗱呼落嚟嗰陣時候咧如果你面皮比較薄啲嘅話咧，你可能就會見到咧，當你吸氣嗰陣時候你個面孔咧就會紅潤啲嘅喎因為你將啲血氣谷咗上頭呼嗰時我哋放鬆嘅時候咧嗰啲上身嘅血氣咧就慢慢滲翻落嚟。當佢滲落嚟嗰陣時咧，就好似啲雨水咁樣啦，慢慢好似咧就喺個山上面咁慢慢流翻落嚟你亦都有機會咧感覺到啲血咧向下流嗰個感覺我哋吸又呼佢向下流嗰陣時候咧，你就要留意咯噃正就係呢個向下流嘅嘅時間咧，佢會經過你身體好多唔同嘅地方嘅咁如果你身體裏邊有啲地方邊度有阻滯嘅話咧，佢流落嚟嗰陣時候咧，就唔會係平均㗎啦。你可能咧就會覺得，咦一邊感覺到，另外一邊感覺唔到或者係佢流落嚟嗰陣時候咧你發現佢有唔同嘅狀態咧咁你就知道咧，即係你身體裏邊有啲地方唔平均啦。咁即係代表你裏邊應該有啲地方咧就係比較冇咁暢通冇咁暢通。咁喺呢個情況下你就要留意咯咁點樣做咧當你發現有個咁樣好似唔暢通嘅地方，會點樣做咧你乜都唔好做你只係靠住放鬆盡量將身體放鬆我哋再吸向上頂頂頭圓臉頰收腹提肛挺胸下爬來臉呼啲好似啲雨水咁樣流落嚟咯睇有冇啲地方唔暢通唔暢通嘅地方冇緊要嘅你可能係有個潛意識你唔覺意即係將佢收緊我哋要學習就係點樣喺個站樁裏邊學識點樣放鬆到裏邊我哋再吸呼，用時間放鬆深呼吸希望嗰個唔暢通嘅地方咧有機會暢通呢啲咧就未必話3朝2日咧佢就會有改善，但係如果啲小毛病或者係因為你平時嘅生活緊張擠壓咗裏邊身體裏邊嘅地方嗰陣時候你可以喺呢個情況下慢慢學識原來咁樣可以放鬆到個身體嘅其實要放鬆完全身體放鬆其實好困難嘅因為我哋已經習慣咗一個收緊嘅狀態。咁所以呢個站樁嘅練習咧，就等我哋慢慢學識翻點樣放鬆翻我哋嘅身體吸呼吸呼呼氣嗰個時間係咁多個嗰啲細節裏邊係乜都唔記得都唔緊要，你最記得咧就係呼氣嗰時候咧就要全身放鬆全身放鬆，尤其是係內臟同埋你個啖氣唔好咁快就呼晒出嚟要慢慢放佢出嚟臉頰收腹提肛頂頭圓挺胸下爬來臉呼你要深層咁樣放鬆到你裏邊心肝脾肺腎譬如啲腸其實你係應該有些微嘅感受或者感覺，就係你嗰啲內臟個位置喺邊度同埋佢係咪喐緊或者係咩咧？其實你係會知嘅，只不過因為佢平時同你住埋一齊已經習慣咗咧，你冇留意嘅啫咁其實咧，你可以靠住呢個站樁呢個時間咧，去了解下你身體裏邊嘅運作呢一個
意識到身體裏邊佢裏邊嘅運作個重要性喺邊度咧？就係、當你生病嗰時候咧，其實通常嗰啲細菌感染就算你話係腫即係類似呢啲咁樣嘅症狀咧，都係同你裏邊嗰個內臟嘅運作有關嘅。中醫通常都係用呢種睇法㗎啦。咁而如果我哋能夠更加清楚我哋裏邊個器官平時係點樣運作嘅話咧，即係大概個位置喺嗰度嗰個就應該有嚿嘢喺度，呢度就可能空啲咁樣咁咪唔應該咁嘅。不過你大概起碼都知道啦，呢啲腸喺呢度個胃喺呢度咁同埋佢平時嗰個樣係咁樣嘅時候咧，到萬一你有病嘅時候咧，你又會知道，咦，點解今日同尋日唔一樣嘅咧？咁樣咁呢一種嘅自我檢查咧，就即係喺而家呢個疫症呢個情況下咧，就特別重要咁你我相信咧，就係當你受感染咧，你係應該更加早就應該知道嘅。咁所以咧，我哋平時練開嘅話咧，你就會比較對五臟六腑嘅情況咧就比較了解咧。咁當你譬如話生病咧，你就應該係會知嘅好快就知㗎啦。咁就喺呢個時候我哋吸一呼我哋喺做呢個時候，所以咧我哋做呢個動作就係平時如果練開嘅話咧，你就會對你個身體嘅運作情況清楚咧。當你受感染咧，你係會第一時間就會知㗎啦，唔需要等到發燒喉嚨痛咁你已經嗰啲已經係即係表面症狀啦咁但係實質上咧，其實佢係即係供緊你裏邊嘅五臟六腑㗎嘛。咁啲五臟六腑有時咧因為你練開站樁嘅話咧，你就會好清楚佢哋個運作咁所以咧，當你就受感染嗰陣時候咧，你又會快啲知嘅。就算你未有其他 symptom 咧，你應該知道你裏邊有啲問題㗎吸呼，呢個叫知彼知彼啦咁就係你清楚你自己吸呼呢個就係基本練呢個站樁嘅對身體嘅好處